下你吉唔吉到？呢個頭先又影相又影 video，用好多電㗎嘛，你睇吉唔吉到？得。去到嗰個牛咩山隧道先要睇㗎啦。係啊 ，reset 啊，40而家去到26個。哇！連單，你可以俾個臨時車牌佢入都得㗎，入個臨時車牌號碼都得㗎。咩意思咧？入邊度咧？你估佢講？係咯。已經去到邊度咧？咁快？呢個臨已經去到賽車場啦，已經啊！哇！我哋問有人哋係咪應該都聽到人哋講嘢㗎？頭先你聽到咯，佢咪話咁點解佢話咩俾個臨時車牌咁？就係嗰個之前邊個人問佢又？嗰個係喎。咁啊？點解我哋頭先又聽到咩1號車收到？係咯。咁樣嘅？呢啲冇分話，我淨係同邊個講㗎嘛？呢啲佢可能有嗰個function啊，我唔識佢話。東莞咯喎嚟到，入咗東莞。哇！我幾多年冇行呢條 S3，我哋真係揸過埋呢度。疫情後冇行過咯，哇！都起多咗幾多樓，呢啲全部都係以前都疫情前咯。乜你冇揸過嘅？你有？我之前有架大陸車㗎嘛，泊喺深圳啊嘛。哦。 10年前到啦，一年揸幾次㗎嘛都。哦。但後尾疫情後就舊年就話咩啊嘛？舊年啊定今年年頭話架車過唔到驗車，着火。唔要啦咁就。係啊，咁啊劏咗啦嘛。咁其實佢而家大陸有冇分嗰啲咩單數？有啊，深圳牌有㗎，深圳真係有啊。嗰時我想留翻個牌嘅，其實而家就話出電動車就任出汽油車就要留翻個牌，即係我而家當唔知留翻個牌要，其實都要唔知半年內要出定1年內要出，如果唔係都作廢嘅，不過都算啦而家。而家佢又香港人又話冇嗰啲流水定直頭有流水都唔得，總之未必借到錢買車，要硬運俾錢買，我又唔係成日揸冇乜用。同埋而家港車北上咗揸上嚟仲過癮啦，咪但下要翻嚟深圳攞車，而家同埋深圳個停車場嗰時嗰個停車場而家都拆咗啦喎。俾住先嗱，我又想問一問切身啲嘅咩？如果我想我好討厭搭地鐵啊，搭嗰啲咩城，係咪暫時得蓮塘口岸係有停車場可以？我揸香港架車擺喺嗰度，跟住就過關，跟住再搭大陸嘅交通工具啦。係啊，即係又唔使搭黃巴，又唔使搭火車啊嘛。即係香港係得蓮塘口岸呢一個位置係有呢個停車場嘅。即係你擺低架車喺嗰度，跟住就要俾錢㗎嘛，係嘛？要同埋要 book，好似好多位嘅，好似都唔係啊，成日要 book 㗎。要 book 啊？係啊，冇得，即係就咁埋去即興拍入去唔得㗎。後尾話得咯，後尾要等佢安排咯，即係唔可以話撳張飛咯。而家唔知係咪啦？即係嗰時話職場有位都要同佢講一輪登記翻，等佢處理1-2分鐘咁樣先入到嘅。我想問下，點解呢條線有畫一條線實線嘅咧？我唔知大陸呢啲點跟，係咪過唔準過線定準？冇理由咁耐都唔準過線㗎。啲私家車就行呢兩條線，貨車就行嗰兩條線。係啊，係咯，但係應該係咁樣咯。但係有啲又實咗嗱，有啲又虛線，我都唔係好明。我問下啲大陸同事究竟係點解先？你話慢線超車已經犯法啦，已經。係咩？唔準慢線超車嘅咩？已經幾違規啦。有啲咁嘅規則嘅咩？香港係唔準慢線超車㗎？你唔知㗎？我梗唔知啦。你揸咁多啲你都唔知？點解唔準慢線超車？咁佢快線行得慢？冇㗎啦。有捉嘅咩？冇見過有捉過呢啲嘢喎。法例係咁啊，係啊。哇！嗱，例如佢而家咁樣霸咗條快線，冇㗎啦。咁我慢線唔準快過佢啊？告佢咯，佢長咗條快線啦，佢唔拍翻埋嚟咯。咁但我快過佢唔得嘅咩？嗱，譬如我而家你特登 cut 埋嚟過佢就唔得啦。係啦，嗱，咩叫特登 cut 埋嚟先？你頭先個特登 cut 啦，你頭先個特登 cut 啦。好難，呢啲好主觀嘅喎，咩？我咁啱 cut 線啫嘛。真係有呢樣嘢嘅，但係又係好難捉咯，我覺得。亦都佢唔會主動捉咯。如果後邊隻白柵跟住你嘅，咁樣你 cut 完過嚟，又 cut 翻過去啊嘛。cut 完慢線，跟
過咗去之後 cut 翻左快線，咁佢就捉到你啦。但係我 cut 翻去當慢線之後過咗佢唔 cut 翻過嚟。咁就可能好啲，咁就好啲。我真係唔知有呢條例。哇！啲舊區咩嚟？900米。而家幾多點啊？而家12:33。咁啊，大把時間啦，搭3點半先去到，快得滯啲喎。所以你想揸得咁鬼快嘅？我咁要跟佢哋，跟翻個速度啊嘛。3點半，而家即係本身佢係12點半先開車喎，好似話。係咩？我嗰個低溫嗰度啊嘛。12點開車。咁而家仲有幾多 km 㗎？有冇顯示到？嚟到馬涌之後，要加喎，人手加。而家行到幾多啊？而家行咗80。而家90啦先。行到90。你咪呢度係81.4，咁你咪減咯。你講要去到嗰度係？係啊，去到嗰度華家北。哇，仲有200公里喎。仲有200公里啊，即係2個半鐘咯。係咯。咁即係我哋呢度可以留20分鐘。25分鐘。好，廁所就唔使啦，你揾廁所唔使住。妖，佢班友喺度食煙嘅啫，呢個係真人定咩嚟㗎？假人嚟呢個。係咯，假人嚟咯，好似日本嗰啲咁樣嗰個人喺度。小型車，咦有麥當勞？我買個包先。喂，點解金拱門又叫我見到呢個叫麥當勞咁？其實金拱門係咩嚟㗎？有金拱門嘅咩？未聽過。你未聽過咩叫金拱門咩？唔知喎。搞錯啊！我明明見到嗰日我上翻大陸，我見到嗰個叫麥當勞咁嗰間叫做，係啊，叫金拱門㗎。但係佢哋去咗邊啊？唔見佢哋。係咯。咁你喺邊度見到金拱門？唔係有啲人成日講㗎。我係咪即係花名啫嘛？即係花名啫嘛。好似有個寫住金拱門喎，好似我見過啲簡體字。嗱，咦佢喺度啦，呢個自己揾位喎。阿掃把佬喺度。哦。我本來想買呢架㗎嘛，零跑啊嘛。後尾佢話冇得供車啊嘛。哦。即係冇買。前面都有架。有位啊，俾佢拍到啦。咩啊？路筍啊？係啊。呢個都係喎。但係又有螺聲啊！螺聲，但係呢邊都係啲黃格嚟嘅喎。黃格照拍㗎啦，唔係啊！位啊！我 friend 唔知喺邊。點嗌對講機揾佢？我 WhatsApp 問佢。呢個應該差完，係咪佢打俾你啊？呢個係咪嚟㗎？真係啊！係啊。就冇聲嘅點解？我冇開聲。喂。喂。係。去邊度啊？啱啱到。我哋喺馬術站個站商場。好啊。啱啱拍低車我。我哋係麥當勞啊！我哋去緊麥當勞。好啊。我係麥當勞。好。得，拜拜。哎呀，唔記得攞嗰啲咩，我終於記得。唔記得攞嗰啲遮嗰啲啊，遮住一塊嗰啲啊。哦。